政權，聲音有價，請持續支持 My Radio 節目月費計劃。本土民主反共，普羅政治，民聲起義。myradio.hk 喂，过嚟帮手啊！搞咩啊，家姐？唔得闲啊！趁落雨装翻啲水咯。吓、啊，你冇嘢啊？淋病你啊？快啲翻入嚟啦！冇交水费咩？冇交？交水费我就真系交错。交 My Radio 嘅月费我就一定唔会错。唔系你有得咁叹听玉敏踩场咩？现在已经是月尾了，你交了月费未呢？未交的话就请到 myradio.hk 节目月费收费表，选选你想撑的节目。预先多谢大家持续支持 myradio 节目月费计划。曾经缴付任何 MyRadio 7月或8月节目月费的网友，现在可用八折优惠价购买《玉敏新书》。多谢大家持续支持 MyRadio 节目月费计划。本土论坛，陈云、梁锦祥。好，大家嗱，即系又到月尾啦，咁啊，陈云同我咧喺度呼吁大家就。Free press is not free 啊！言論自由就唔係免費嘅，唔係免費嘅，本來就應該係免費嘅，但係有個這個社會太差啦，所以搞到就係免費嘅電視啊、報紙啊都唔係講緊言論自由嘅。咁講嚟講咗嗰句啫，就係、是、嗱，即係今日都即係28號啦，係嘛？咁啊，即係有剩翻有時間嘅，就大家麻煩去叫交個月費嚇。OK， 好，多謝曬大家。回到第二節啦，嗱，頭先我哋提到咧，就係香港民族學噶啦，咁你即係係呢個你嘅專長嚟啦。不過呢、這個即係講到民族學呢個問題咧，我覺得咧就要用一個比較即係大啲嘅角度去睇。大家即係會唔會有記得咧？就係、是、呢個電視台咧，以前咧都有好多拍鬼嘅電視劇。係啊，好多噶，即係有時無端端都會整只鬼出嚟。係啊，咁咪整埋啲鬼出嚟啦，咁樣。咁咧就即係香港咧好特別嘅，即係話而家咧我哋到依家都有一個習俗啦，譬如話越南節嘅時候，咁啊有神功戲啊，咁梗係有燒衣啦咁樣。但係仲有一樣嘢，大家有冇留意咧？到呢個時候咧就例必有鬼戲上演嘅，一定有一套，有時有兩套、三套都試過。咁如果以前嚟講咧，就電視台咧都可能有配合下嘅，甚至佢年中我都會播。但你發覺咧就係、是、自從呢、這、一個。即係97年之後，特別係近排呢個無線電視啊，佢呢個染紅之後咧，你發覺就冇咗呢類咁嘅嘢。呢個好似我哋鄉村嘅人講，就係連鬼都冇得做，冇得做人啊，即係連鬼都做唔成。咁個原因。大家想到啦，就因為羅橋與北過就唔准講噶啦。講都係我哋啲鬼片咧，即係特別係華人嘅鬼片係講 justice 咁啊，即係今世嘅我搞你唔掂，我死咗碾鬼死你。呢個叫即係死後嘅正義咁啊。其實鬼片就係呢樣嘢，而呢樣嘢係俾到人。你雖然話係一個自我安慰啫，但係都係正義嘅來源嚟嘅。即係話會。使到啲人唔怕死，因為驚話，即使我俾你打死咗，俾你屈咗我坐監，我死咗之後，18年後一條好漢投胎過嚟，
討翻債，或者喺鬼嘅期間係令到你啊落街啊咁啊鬼咁眼啊撲埋地下啊嗰啲啊。嗯，咁所以喺元朝嘅雜劇入邊咧，係好多呢啲咁嘅鬼啊，因為亦趁住頭先譚韻講嘅就係、是、當其時一個咁嘅啊政局。啊！佢即係你唔可以喺現實上尋求到呢個司法公正，於是乎佢就透過呢種咁嘅即係文化上嘅宣泄，去話俾你聽有正義嘅呢個世界，有公義嘅，不過就唔喺現實攞咗，所以先試下先。但都係蒙古人，你比較蠢啲，就由得佢咁樣做啊！佢蒙古佬唔知你噏乜噶嘛？你睇鬼咁樣，佢睇埋一份咁。係啊，咁所以如果你話用呢個角度睇咧。其實而家香港嘅電視台都唔敢去話俾你聽呢個世界有公義嚇，即係我哋如果用呢個邏輯去睇嘅話嚇，佢係唔係啊？咁講啦，要一來就公義啦，另外一樣嘢就係鬼咧，其實我哋叫 secret knowledge 嘛，或者 alternative view 嘛，即係鬼佢睇到你睇唔到嘅世界，或者佢係啊佢記得以前嘅事啊嘛，或者係佢啊呢個衰人嚟嘅，提醒你唔好跟佢啊，咁跟住即係喺必要時佢就會出嚟就干預啊嘛，所以鬼其實係。即係提供神秘知識啦、陰謀論啦、另外嘅睇法啦，實際上鬼即係自由言論啊，即係報紙或者即係我哋依家個網台嘅功能啊，即係維護呢個言論自由嘅其中一個民族學嘅基礎嚟嘅，即係俾大家知道咧，就係唔係你班友講話曬嘅，仲有另一個世界嘅係出聲講嘢同埋干預嘅。咁呢個係一個好即係社會學上一個好相當之有論據嘅。個論據好有說服力嘅現象，即係嘅講法嚟嘅嚇。咁但係你香港而家你堅持到一樣嘢就係你一行上羅湖橋以北你就唔會見到噶嘛。冇啊，因為嗰個必然係禁止嘅。無論佢想個社會啲點樣自由化都好，佢係呢一步佢一定要守住。冇埋添啊！最初啲合拍片咧都仲有鬼，但係最後就喺度打完場就係嗰個係心理幻覺嚟嘅啫，即係等於話係幻覺嚟啫，唔係咁。跟住就係由得之前做，但係依家呢下打完場都唔俾啦，就直情冇鬼噶啦。呢個就喺近排啊，習總上台之後嘅事嚟嘅嚇。咁以前都仲可以偷下雞啦。除咗頭先你講條橋之外，譬如話你文樂名著啦，譬如你係聊齋咁樣啊。咁你雖然改到唔清唔楚，改到即係滑皮咁講得唔清唔楚都仲得嘅，咁但係依家個競而家政治上嗰個緊張氣氛咧，佢連呢樣嘢都收緊咗嚇。咁如果你咁睇嘅時候咧，你香港呢個保留呢一個習俗咧，本身已經有佢自己好具重要嘅政治意義嘅。即係如果我哋套用頭先嗰個即係睇法，譬如呢個特區政府佢盡量要將香港變成同大陸嘅城市睇齊嘅時候咧。佢係有可能喺若干年之後，當個政治條件成熟嘅時候，佢係連啲嘢都禁埋。會㗎，佢用市政條例啫嘛，佢好嚴苛咁話你污染垃圾，或者你喺街度燒衣啊嘛，有火警啊，即刻就用噴火筒嚟，即係滅火筒嚟滅你咁得㗎。冇，你睇到時，你喺台北市都有類似咁嘅，即係儘管佢呢個原因唔係一定政治上嘅原因啦。嗰個係民國嗰、那個，即係民國嗰啲怪癖啦，即係覺得呢個係鋪張浪費、迷信咁樣走向現代化。與其燒煙，不如燒；與其燒衣，就不如將燒衣啲錢捐俾廟做慈善啦。咁如果你而家嘅呢一個即係政治角度咧，你就捍衞呢個香港嘅呢啲習俗咧，其實係一個政治嘅姿態嚟嘅，其實係姿態嚟嘅。有時你信唔信有冇鬼，或者係喺街邊燒衣制唔制到啲孤魂野鬼都好。其實佢係對低下層或者枉死咩原因都好，即係白粉佬冬天凍死咗，喺我哋嘅道德嚟講係抵死嘅。或者係佢有咎由自取嘅，但係風俗唔係咁睇法嘅，即係真係村民唔係咁睇法，村民就覺得可憐嘅，即係佢總之係不幸，嗰個不幸佢可以係道德上係有虧欠嘅不幸，即係離家出走啊，或者有工唔翻啊，係都社工揾佢，佢係都唔翻，係都唔理啊，咁結果凍死咗。但係我哋風俗上，我哋係要救濟呢啲人嘅，救濟就係用祭祀咯，即係普度，即係唔好理咩原因啦，總之就係不幸冤枉啊死咗就要救濟。咁其實嗰個係最後嘅公義嚟嘅，所以係宗教嘅公義。嗯，咁如果你喺世上即係secular
俗世的公義找不到，你就要找精神上或者宗教上的公義來嘛。這個在即全世界的文化裡面， 宗教就賦予一種即最後給到你的一種安慰，即是等於譬如說舉個差一點的例子，譬如都不存在的，譬如說在旺角佔領期間 有人犧牲了，無論是被警察打死也好病死也好，政府是千方百計去卸責和譴責的，但我們風俗的做法就一定要去調劑的。我又記得當年看這個 Thomas Hardy 那本小說 Test of the Battlefield 上的代師，就是他生個女兒出來，即係佢喺個教堂個神父死都即係唔肯同佢洗禮啊嘛，咁佢就好傷心。即係嗰個就你講得就係現世公義佢揾唔到咧，佢連最後嗰個宗教公義都揾唔到嚇。跟住佢就嗰個就悲劇。跟住就唔去教堂啦，就話冇你牧唔係牧師唔係咁做法嘅。係啊嚇，咁翻翻嚟香港呢個咧，其實咧盂蘭節呢個習俗咧，即係佢原本應該唔係中國嘅習俗嚟噶嘛。佢應該係有印度傳入嚟嘅，印度傳入嚟，嚇嚇咁但係點解喺中國可以生到根咧？佢就因為有孝義啊嘛，因為呢個應該上一次或者某一年嘅本土論壇都講過啊，係因為個故事因為穆建連即係穆連啦，簡稱就係佢神通好廣大，咁佢喺夏天入咗個樹林度修練，因為夏天就熱啦，咁要一班人即係都係通而家呢個時候嚟嘅嚇。咁就喺修練期間，佢見到佢以前嘅媽就話喺地獄嗰度受苦，咁於是佢有神通力噶嘛，咪攞咗缽飯去俾阿媽食咧，捱肚餓，咁點知佢一擺到埋口啊，佢阿媽嘅口中啊噴出呢個火焰，就燒窿咗啲飯，食唔到，不俾第二缽飯又係咁樣，跟住就弊啦，跟住問佛祖點算，咁佛祖話啊，你阿媽就不幸，以前就係殺生啊，或者係對人唔好啊，咁所以受啲惡業咪喺地獄度捱一排先得噶。咁要點救咧？咁咧救嘅方法就係、是。等一大班僧人都在夏天結夏啦，即係夏天完結啦，開始抽涼。咁譬如呢幾日開始抽涼，咁就出翻嚟，咁你就係供僧啦，即係用啲飯啊、生果啊咁啊供養啲僧人。咁啊以阿媽嘅名嚟供養，咁阿媽受到呢啲功德咧，就可以喺地獄度解放出嚟，就可以投胎啦。咁結果就即係呢個係穆建連救母嘅故事，或者穆連救母嘅故事傳咗嚟中國，就因為當時中國即係唐朝或者漢末。嗰陣就好反對佛教嘅，因為佢係鼓吹人哋出家，跟住係不時生產咁求解脱。咁呢個穆建連呢個故事入咗去華人，即係華夏嘅王朝嘅發現，佢有孝義喺度啊！即係話唔單止目前嗰個阿媽阿爸要救。咁死咗嗰啲，即係甚至係幾代之前嘅祖先，都仲可以用呢個方法嚟超度，咁係一個大孝嘅表示。咁咪入咗去儒家嗰個孝義入邊，咁佛教係去入埋，佛教入埋其中一個好重要原因係盂蘭節嘅。嗱頭先嗰個古仔咧，其實咧大家可以揾多幾個解釋入邊嘅。第一樣嘢咧，就因為我最近先識嘅呢個，就聽嗰啲宗教嘅課程啦，就係原來佛教講咧。神通咧係敵唔過業力嘅，即係呢句説話點解啦？阿徐文，你要 elaborate 下。業力咧就係做咗就要報，即係做咗樣嘢，譬如一啲筆咁，你咁樣掟咁啊跌落嚟，你可以之後你可以翻翻嚟手上，但係掟過嗰個動作令張台刮花嗰樣嘢補救唔到嘅，已經做咗啦。咁故此就係神通不敵業力就係咁解。咁你改佢咁，你嗰個改咗之後嗰個業力啊。翻返自己嗰度啦，即系翻返司神通嗰個人嗰度啦。但系嗰樣嘢改唔到，咁你可以，譬如話穆建連，譬如頭先嗰個故事，佢都試過問佛祖可唔可以將佢阿媽救咗出嚟噶，即系用呢個神通力，仲有喺地獄度掹出嚟，係可以得嘅。但系呢、這個。佛陀對穆建連的講法就是你可以掹我出嚟，但係你媽以前做過嘅嘢改唔改到咧？咁樣穆建連改唔到，咁啊就係、是、結果就係要用一個方法，即、就、係、是、用報恩施工做功德嗰個方法嚟到係減輕嗰個罪業啦。咁呢個就係神通不敵業力嗰、那個。咁另外一個就是以前即係呢個係。舊嗰啲《阿含經》嗰啲，可能你都聽過，起碼學翻就係佛陀嗰個國係被滅啦。佢想救翻嗰啲族人出嚟，想救翻個族人，咁佢
坐在那棵枯死的樹下低，跟住就那個敵軍就經過，跟住見過呢點解你成咗佛，或者係當時唔記得叫成佛，總之你又得咗道啊，點解喺度捱太陽曬嘅？咁跟住佢就同嗰班敵軍話：我以前有個國家庇蔭我嘅，咁但係依家國家就嚟滅啦，所以我坐棵樹度，希望感動到你哋啊，冇攻打我國家。但係那個敵人就話：你個國家以前攻打過我哋。啊！殺咗我哋咁多人，呢、這個改變到咩？跟住佛陀冇辦法啦，咁、我聽到嘢出嚟喎。咁呢個就係其實佛教嘅正義觀嚟嘅，係嘛？即係你做過嘢，就始終你又要承擔翻個後果。即係好似幫會或者民間講嗰個做過就去受嗰個，其實都係因果嘅觀念嚟嘅。改唔到嘅，改唔到嘅。咁即係現實上係唔係咁咧？咁大家要自己要印證下啦，係嘛嚇？咁但係佢，我諗佛教有一樣嘢，即係即使頭先嗰個故仔，大家聽到一個即係相當之有說服力嘅睇法啦，就係、是、每做一件事，你有冇有個後果嘅？係啊，係啊，要我哋要為嗰、那個為個因啊，即係你做嗰件事，你要知道個後果，所以你驚唔好做壞事。嗯，嚇、啊，咁換言之，如果你做咗之後，你就必定要承擔個後果啦，係嘛？呢、這個後果又會成為其他的事情的原因，咁呢、啊、個世界其實個人類的歷史就係咁樣不斷循環，即係嗰個連鎖咁落去啦。即係好似頭先我哋第一節講嘅共產黨初就喺度諗住動員啲人打去打南北韓戰爭啊，解放亞非拉國家咁樣，其實要全國總動員咁就教好多啲傻嘅歷史俾佢哋，話我哋紅軍有抗日㗎，我哋大刀隊殺到啲日軍片甲不留咁。咁結果當然唔係啦，咁啲人大咗就會知咁。咁另外就係、是、咁，譬如話你咁叻，咁你又赦免咗日本嗰啲戰爭賠償，咁點解又要攞日本嗰個日元貸款咧？又要對日本人卑躬屈膝嘅咧？人哋嘅靖國神社或者霸佔咗接釣魚島，你海軍唔強，你又唔去打人嘅，咁、慢慢你會覺得好荒謬，即係咁呢啲就係因果啦。最大嘅因果係咩咧？即係如果套唔翻第一次嗰個咧，就係、是、咧我自己嘅預測嚟嘅。就是你不斷去宣揚這些這樣的虛假的民族主義呢，最終又是你的政權倒台，就是因為這樣這最大對中共最大的殺傷的就是民族主義。所以這個也都是為什麼即係城邦論出嚟，或者華夏論出嚟之後，受到咁多土共啊、左膠啊、民主派咁多攻擊，即係因為呢個亦都係歷史嘅常識嚟嘅。反共最大嘅力量一就係嚟自天主教，即係嚟自上帝；二係嚟自民族主義。民族主義就係分離活動咧，就唔你冇資格統治我，我個民族好尊貴，咁點解俾你蘇聯統治？我提都滅出嚟，咁我就民族主義。咁另外就係天主教，因為天主教對抗無神論。是啊，如果套用翻呢個神通咧，就不敵業力呢個咧，就係你中共有幾多神通咧，都最終都不敵呢個業力。頂唔過法輪功啦，唔好話天主教啦，法輪功都頂唔住。第二個咧，頭先嗰個故事聽到咧，就係咧，原來不同嘅文化係可以大家即係接軌嘅。即係當然佛教喺中國佢傳入嘅時候，同呢個中國原有嘅文化接軌呢個過程唔順暢嘅，係好大衝突嘅，甚至係佢個排佛啊、滅佛啊，咁即係將啲佛寺就又唔係話迫害嘅，即係將啲佛寺係燒毀咁啊，逼啲人還俗。但係對於我嚟講，呢、這個成個譬如話盂蘭節呢個最大問題就係、是、呢、這個節日其實保留到幾多佛教嘢，同埋有幾多係中國民間的信仰嘅習俗。嗰個其實係原本一個佛教故事啫嘛，即係木蓮救母嘅故事。呢、這個反而喺印度同埋喺泰國係冇乜反應。係咯，喺中國就好大反應，就變成一個大嘅節日，甚至係呢個木蓮救母嘅故事就變成係變文啊、雜劇啊，或者甚至我哋以前嘅粵語長片都做過嘅。做過。譚文卿做嗰個媽媽，跟住阿羅劍郎就做嗰個木蓮啊，我仲記得。個佛祖唔記得邊個版？咁呢個就全部將佢中即係漢化啦，中國化啦。因為嗰、那個佢係因為有孝義嘅關係，咁所以喺中國係即係華人區係發揚光大嘅。但係呢個又提翻頭先我哋第一即係初頭講一樣嘢，就係當呢種咁嘅族民通俗文化咧，即係咁嘅民族咧，係同我哋嘅通俗文化又係接軌噶嘛。
即係當其時係攞咗呢啲做題材，再拍戲咯。一來就孝義啦，咁另外就係、是、都係實際啲講，就係好大部分係佛寺個收入來源嘅，即係清明節同埋係重陽節同埋盂蘭節呢啲咁嘅打齋超度，即係你生嘅人咧就唔可以點攞到嘅錢咧，死人就容易攞錢啲。最容易啦，即係發達嘅就係靠呢啲啦。啊，對，同埋死人嗰啲超度咧，就一次都唔係得噶嘛，即係佢咪年年都嚟。咁另外就係、是。有一個呢、這個我以前都問過啲信佛嗰啲人，因為以前唔係我自己都係信道教，就問咧點解嗰啲幾世之前嘅祖宗都係打齋超度，咁佢唔係變翻人或者變咗神仙咁樣？因為已經輪迴咗嘛，係啊，輪迴咗咁樣。但係嗰個答案就好簡單，就係、是、你嗰啲功德都仲可以追到佢嘅，都可仲可以俾到佢，即使佢做人都啦，揾都行得好啲嘅。咁結果呢個真係掂啊！呢個係嘛？但係我所講個問題就係、是、因為。以我理解是佛教的人不是燒衣的嘛，即係你不需要喺條街咁燒，但係嗰、那個所以呢啲燒衣或者呢啲人係咪中國傳統嘅傳統？中國傳統嚟，即係漢代同埋特別係唐代，即係燒紙錢同埋一來燒衣就包括誒紙錢啦，咁即係吸個元寶，有個銅片嗰啲啊，或者銅箔嗰啲，咁嗰個係紙錢，嗰、那個就係唐代開始嘅。咁如果係燒實物嘅紙製嘅實物，就係、是、燒翻紙製屋仔啊、馬車啊，或者係丫鬟啊咩？嗰啲咁嗰啲咧就係以前冇即係漢代或者係戰國時，我諗最早係追到去戰國或者西周嘅時期嗰、那個殉葬或者陪葬品嗰度，即係一個諗住死後嘅世界都仲可以啊有嗰、那個有個過程啊嘛，因為嗰個過程原本係活人嚟嘅，係生人嚟嘅嘛，後尾先轉咗係即係呢個就嗰個始作俑者呢個成語嘅來源啊，所以先係生人陪殉葬啊嘛，後來發覺你咁太殘忍，就用木頭啦，或者用陶器啦，但係後來去到漢代有咗紙張之後，就發覺陶器同木頭都係矜貴，同埋做唔到幾多，窮人又擺唔起，咁所以慢慢就係用咗紙嚟代替啦。咁所以呢個紙扎嘅物品嘅陪葬品啦，或者係殉葬品，同埋呢個紙錢呢兩樣嘢係中國嘅。咁故此就喺盂蘭嘅街頭燒衣呢下咧，就係、是、嗰個信仰就嚟自佛教啦。但係個實際嗰個燒衣同埋化寶燒實物嗰行為就係中國嘅。嗯，所以係一個好巧妙嘅結合嚟。係啊，但係你睇落更加驚奇喎。即係而家你香港呢個習俗，竟然係一個講緊成千幾二千年嘅習俗嚟喎。係啊，即係起碼由唐代開始到一路傳到嚟香港，台灣當然仲做得更盛大啲，但係中國大陸就冇咗㗎啦。冇咗㗎啦，啊，咁佢個呢個就是功德啦，即係千幾年嘅文化就俾佢可以咁樣幾十年搞掂咗啦。神又唔信，鬼又唔信，咁結果咪就係、是、你喺街頭燒衣，咁佢就話你係搞迷信，跟住就捉鬼咗佢。嗯，咁聽落去即係其實。即係我諗，除咗盂蘭節之外，仲有其他好多節日，本身都即係一個好源遠流長嘅中國嘅民族學嘅傳統嚟嘅，即係一種混雜嘅嘢嚟嘅。咁呢個亦係華人社會嘅你話混帳又好，好處又好啦。如果洋人即係傳教士睇到覺得混帳，咁啊佛教嘢同道教同埋中國本來嗰啲夏商周三代嗰啲殉葬陪葬嗰啲咁嘅嘢混雜埋一齊，啲和尚仲忍得嘅，道士係忍得嘅，或者係道士同和尚一齊打齋都有嘅，兩班一齊嚟，呢班唱道經，嗰班唱佛經，咁都掂嘅。咁我哋天主教同基督教都唔係成日可以一齊啦，咁教堂都分開啦，咁。甚至你見到啲佛廟入邊，話又即係呢邊又乜，咁嗰邊又有孔子又關帝咁啊，側邊咁樣混混帳帳咁。但係呢個就係顯示出華人社會，你話混帳又好，但係實際係融和或者寬容咧，即係將嘢一路咁樣滾傳咁嚟各取所需咁樣。啊，即係呢個即係證明一樣嘢，中國文化。即係喺某啲地方嚟講咧，就好包容嘅。好包容，真係好包容。咁所以點解話好多宗教入咗中國之後，啲泥牛入海咁唔鬼見咗？即係譬如其實天主教或者即係耶穌教都入過中國嘅，即係景教。景教，但係俾道教吸收咗，啲影都冇埋。嗯，咁仲有即係我哋我頭先提過嘅明教啦，明教呢啲實際上就喺。
中亞區的摩尼教嚟嘅，英文有個字咧，英文個字叫 eclectic， 就即係滲包含咗好多嘢喺度，即係啲折衷主義或者即係融和。你話融和好折衷又好啦，即係好多嘢係佢一入咗嗰個好大嘅儀式入邊，就啊俾個位佢，咁就整整下就唔見咗啦。即係佢本來嘅就唔見咗。但係你可唔可以咁睇？如果你從呢個角度睇，就係其實中國文化本身咧，亦都唔係一個所謂好激進嘅文化嚟嘅，即係佢唔會話。喂，因為我相信嗰樣嘢，我就其他嘢我哋唔可以，唔一定唔要，我哋淨係要嗰樣嘢。唔係話冇發生過呢啲事，但係嗰個例子唔係一個，即係唔係一個係一個例外，唔係一個常規嚟嘅。係啊，唔係常規，即係佢係一路咁樣傳落去嘅，即係以累積為主。那個形態就是因為它的文化跟歐洲很不同，歐洲是講如果是思想上有認識邏輯啦、認識理性那些，中國就不是，華人就不是這麼講認識理性的，它有一個實用的理性就算。印度佛學來了之後，有些認識理性，但那個限於佛法那邊，就影響不到我們日常生活，不會說推理得不厲害、排斥得不厲害，結果就是一路咁樣累積啦。咁另外就係統治地方太大啦，即係中國一開始就已經係個呢個漢代或者秦代嘅版圖已經大過羅馬帝國。咁嘅方式以古代嘅交通同埋通訊同埋行政嘅效率咧，佢唔能夠採取一個系統理性嘅統治，佢只能夠係修修補補同埋地方土族一層。咁嗰層可能係好遠古嘅非漢族嘅都有。呢個就政治上嘅意義好大啦，即係你頭先我講嘅就係中央，從來嚟講咧，中央集權唔係好適合中國。唔適合中國，以前都係雖然話郡縣制嘅，那個郡縣係好大嘅權力嘅，同埋個世家土族嗰啲好頑強嘅，咁甚至係好多唔係漢族嘅，只要佢用咗佢漢化咗，咁佢當係漢人嘅嘢咁擺咗喺度。咁另外就係中間嗰層咧，即係經學啊、士大夫嗰、那個。模糊的合理的禮法統治，最上一層就是當今的王朝了。當今王朝影響不大，因為它中間那層士大夫那層東西也很頑強，下低那層土族更加頑強。我的理解就是，通常如果是個皇帝很頑強的時候，就是中國歷史最不幸的時間。本身它就是統治那麼上下，就被士大夫推翻，或者被皇后覺得太麻煩了，就是太難統治，或者搞太多東西出來，這樣將它散位啊，趕鬼走咁。如果係佢喐動到土族嘅就弊啦，土族嗰班佢就係會起義嘅，即係用嗰啲各種嘅宗教、白蓮教啊，甚至太平天国啊，各種嘅方法嚟反抗。實際上頭先你講緊應該，如果用今日嘅術語就係地方主義。係啊，地方主義，地方主義嚇。咁呢個地方主義仲包含多種嘅，就話地域上的地方主義，但大家不同的地區，但還有是種族上 的不同，還有文化上的不同，宗教上的不同。地域主義很大的特色就是折衷，就是它沒有系統理性在裡面。我就是很特別的解不到的一個非理性的結合來的，就我就是講中文的，但我又是南蠻來的，比如廣東人，我有些蠻族，我是不跟你中原人，但我學中文或者學詩詞歌賦，因為我的音夠古老就好過你啲嘅，但是由於我是近英國或者近海，我認識啲葡萄牙人，認識啲英國人，我可以勾結他們 做下生意，就是騙回你的中原人，騙回你的浙江人。他說我是就是這樣的，我是不改的，即是你這三級底的嶺南文化我就不喐，咁跟住你就唔好喐到我，喐到我就打你，即系廣東佬就打你。咁呢種就係地域主義，這個係佢非理性嘅基礎嚟嘅。嗱頭先嗰已經係一個好簡短啦，即係好濃縮嘅中國歷史嚟㗎啦。咁啊，你好彩即係陳文今日即係一套嘢講曬俾你聽啦。亦都係因為嗱，你大家聽清楚喎。因為頭先佢講過咧，事實上就係今日香港嘅困局嘅。基嘅起點嚟，即係下下都話要跟普通話，全國都講啦，跟咩啫？咁如果係以前就係、是、我就係因為我係我，所以我唔跟你咯。咁呢個歷來好悠久嘅，咁你就算你秦朝嗰陣時候，你都喺呢邊喺番禺呢邊都割據咗一個南越王國出嚟噶嘛，係嘛？雖然最後你都係話臣服於你，但係實際上一路咧，算啦嗱。李晨臣服咗我之後，我就唔理你，唔搞你。咁而家問題就係呢個中華人民共和國呢、這個中共嘅政權咧，就想改變歷嚟呢個中國歷史嘅傳統。
呢個係搞咗幾十年㗎啦，搞幾十年，喐好多嘢，喐你嘅語言啦，喐你嘅風俗習慣啦，咁甚至係教育啦，咁啊，即係教育就唔讀嗰啲好古老嘢，就專門讀嘅共產黨嘢。嗯，嚇，簡單嚟講就係成個呢個文化嘅傳承，就喺共產黨之下就割裂。嚇，全盤接收呢個共產黨輸入俾你嘅呢個劣質文化，即包括呢啲咁嘅咩鬼嘅紅軍抗日有功啊，咩東江遊擊隊打走咗日本人啊嗰啲咁嘅傻嘢啦。嗯，好啊，嗱咁今日就好寶貴啦，真係即係後尾嗰段咧就即係大家我諗都要重温下啦嚇。好，咁我哋時間差唔多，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My Radio 八週年台慶聯歡晚會。10月16日晚，黄大仙富林皇宫，300元及1000元门票现已有售，购票查询请见24673088。